我覺得咧第一次嚟咧，就好開心可以見到啦，同埋咧我之前一直都係淨係可以喺遊戲上面見到呢啲戰艦，但係咧今次第一次見，即係覺得好震撼。因為咧除咗話可以小朋友喺課本可以學到之外，可以俾佢親身咁樣去接觸個軍艦咯，呢啲係書本裏邊學唔到嘅。咁所以今次都好好彩，我哋真係網上面抽到飛，咁所以就帶小朋友親身嚟睇下我哋國家咁強大、咁強盛嘅軍艦咯。第一次小朋友真係第一次，小朋友咧係好興奮嘅。其實咧今日星期六、星期日係仲有其他課外活動嘅，但係咧我哋都係取消晒。一定要嚟呢度登艦睇我哋嘅海軍。我咧都係響深圳嚟㗎，嚟咗香港咧50年㗎啦，見證咗祖國一路一路咁偉大，所以我好中意中國，中國亦都好愛我哋香港人。我頭先好激動㗎，我一入門口我已經流眼淚啦。次次嚟呢度我都會嘅，我會更加愛我哋國家，更加愛香港，更加要教育好我哋啲仔女咧，要愛國家愛香港，好唔好啊，仔仔？